喂，Hello 大家，今日咧終於要拍一段片，就係呢個食爆新蒲崗。我依家咧就企喺呢度等我 friend 啦，佢已經遲到咗半個鐘啦，依家又話上二四室擺低個袋，然後又唔知係幾多樓。1 hour later， 呢個遲到食屎狗。你遲九次，我遲一次，對個 friend 係啊，係啊，平時係我遲喎，我從來未試過等人嘅，你個撲街。我哋咧依家坐低咗啦，就諗住嗌一個黐飯嘅全家，嗌個豆漿、豆花。其實本身諗住嗌少啲，但係始終坐低咗咧，費事嗌咁少，換皮薄啦，我會唔好意思。大家可以掃我個曲幫我埋單。出先試一試呢個先啦，特寫咧要攞手機拍㗎，我見啲人係咁嘅。做足功課真係。撩到啲豆花真係屎咁想點啊，大佬！你唔撩到散啲黃糖點會喺入邊啊？識唔識㗎？你又啱我。我已經咬咗少糖，我都覺得有啲甜，不過正常豆花啦。其實啱啱睇佢嗰啲黃糖好似落好多，呢個豆花係滑嘅，但係佢純粹就係死甜咯，有啲薑汁好食啲。試下呢個主角黐飯先。其實少出色。係喎，呢個黐飯好撚熱手喎。肉鬆、榨菜、油條啊！喂，我覺得點解我食到咁嘅？過分一樣。咁樣樣。識唔撚識食嗰啲？好彩個肚腩夠大接住咯。好唔好食啊？但係你覺得？好食喎，但係我覺得我個油炸鬼咧有啲太硬，因為擺得太耐。上網睇啲人話個油條係好新鮮炸嘅咯，但係我覺得係呢個係我覺得擺耐咗，因為我哋嘅時間問題。我都覺得擺耐咗。因為咧佢太硬咧，好鬼難入口其實。因為咧做得好過人哋一樣嘢就係啲黐飯入邊咧，連啲油條咧係會淋晒嗰啲油條，但係佢呢個冇咯。我自己都要淋啲啲咯會，淨係俾黐飯啦，我覺得8分咯。我俾7分，因為我扣3分係因為我唔中意食黐飯嗰種，我中意食糯米雞嗰啲啊。人哋啊食下，我覺得都幾好食，所以就將分8分。佢啱啱叫我唔好做 foodie 啊！我覺得佢啲飯做得幾好咯。唔好做 foodie 啊！唔會腍，唔會乾，唔會硬，啲飯夠晒香。埋單時忍唔住噏咗佢好飽咧，已經即刻打擊晒士氣。我收到風，我哋之後落嚟食嗰間英記豬油撈係全香港最好食嘅豬油撈嚟，期唔期待啊？後面OK， 期唔期待啫？全香港最好食嘅豬油撈喎，期唔期待？期待。10分期待有幾多分啊？好想講好野味啊！你聽到啲 YouTuber 講咧，係從來冇食過咁好食嘅豬油撈麵㗎。本身豬油已經好食嘅。你有冇食過豬油撈麵先？到啊！依間朝思暮想嘅豬油撈麵。知唔知呢個字點讀啊？米芝蓮英文知唔知點讀啊？米其林咯。錯。唔係咧，米其林咯。喂，你問人自己唔講答案嘅，想點？我係踩緊 cardio 嗰陣時咧，睇緊人哋拍嚟食豬油撈醋嘅片，所以我好期待。如果呢間我都覺得麻麻地，咁應該係你問題。係啊，應該係我唔識食咯。豬牛滑啦，好似好正喎。直情係正啦，呢啲唔係間有嘅。見到你興奮。見到你興奮啊！你啊！見到我啊！我靚得滯咁啊！地魚湯。呢個係舊式水餃，係木耳同埋筍絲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嘅馳名招牌撈，唔係豬油，好香喎！10蚊雞食嘅呢幾耐啊？呢間有20年嘅。佢係咧每一條咧都滲晒啲豬油，我想象中咁重口味。平時聽豬油撈，我覺得好似好肥膩，唔係好油啫喎。落佢呢個招牌蘿蔔，應該係真係會好食。呢個真係好食，呢個就係啊，撈埋佢自己整嗰啲蘿蔔咧，好食好多。你真係俾我印象中嘅豬油撈麵咧係好似好大瓶油喺度攪啊攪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好肥好膩咯。咁食咗咁多，啱啱見到大同我哋啲鏡，但係而家咧食，我覺得好好食。呢個地魚湯好飲喎，我唔識點評價。你真係唔好做 foodie，我有地魚味咯。有啲似平時食嗰啲雲吞麵嘅湯底。跟住大隻蝦，跟住好彈牙，黃色一粒粒嗰啲咩？筍絲嚟嘅，筍絲，哇，好好食喎！依家啲雲吞唔同咗，冇食過咁樣嘅雲吞，勁大粒啦，跟住好香口啊！細個都應該有啊。冇嘅，應該有喎，我都食過。佢細過你，我細你咁多年，你細你好多。幾年啊？我分享成12張。你食屎啊！啲街坊全部都係街坊。佢呢間通常都係啲舊顧客。下次再傾啊！好啊，你有冇機會見到？拜拜。我同我老兄咧已經係清盤㗎啦，真係好好食。豉油婆俾咗2蚊 discount 我哋啊，好開心啊！好好食。
你話最為驚豔嘅就係豬油渣喎。冇錯，咁我最為驚豔嘅係水餃喎。 10分啊，豬油老醋滿分啊，唔使諗，一定滿分。我俾9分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個水餃咧，我俾9.5分，係真係好食。嗰個嘢點講？人情咩故啊？唔好扮讀書多，好有人情味啊！啱啱你講有人情味咪得咯。係啊，好有人情味啊，係都想講成語。啱啱對面嗰個靚女係咁同我哋吹水咧，勁好咯。我老闆娘都好好人，佢讚我靚女啊，所以佢係好人嘅。我請你，如果我請你飲嘅話，你飲唔飲 ？OK。唔飲。請佢都唔要，黐線！帶咗我嚟呢啲文藝咖啡館坐下，完全唔啱我。講起我細個嗰陣時係一個作家，我細個係寫小説家，寫啲黃色小説，啲小説唔見晒咯，不如我翻屋企揾下。專作甜股呢個唔使介紹啦，係嘛？要啊，泡沫咩啊？泡沫加菠蘿，佢呢杯係齋。OK。酷菇，好好飲啊！唔識講咯，幾好飲。你試下，佢喺一入口咧有菠蘿味咧，好似飲緊酒咁啊！好似酒嗰真係。係咯，我都覺喎，所以我個樣咪咁死樣，有啲似164。係有少少164。我都係諗極諗唔到點講佢陣味，有少少似164陣味。你如果飲大啖啲咧，飲咗佢底嗰啲咖啡咧幾好飲，我覺得呢個幾好飲。但係我係一個唔識飲咖啡嘅人。呢個點啊？同七仔冇分別咯。佢即刻坐遠咗，佢即刻坐你有遠咗。距離啊依家。啱啱呢間咖啡可唔可以精神啲啊，大佬？你俾幾多分啊？需要評論。其實我一早講咗食飲七仔嘅啦，因為係我真係可以坐下啊嘛，可唔可以？我哋去公園坐。黐撚線。啱啱嗰間咖啡咧，要我哋飲咗2杯咖啡要100幾蚊啊！正正常常啦。其實係唔貴啊，但係純粹係唔划算咯。幾分啊喂？俾分啦，100分。需要俾啊！呢個唔係我哋今日行程入邊。環境幾好喎，同埋我嗰杯嘢其實唔差咯。咁我俾5分啦。你咧5分啦。係咁逼佢。好啦，到啦！呢間傳說中最出名嘅629，你想食雞蛋仔定格仔餅？雞蛋仔。哇！咩事啊？你趁機剪背啊？幾平喎！即係名店嚟講，無論你係乜水都一定要排隊。排隊啊，衝！雖然你係 IFBB 鋪，但係你都要排隊。呢個可以 cut 咗佢。好啊，你 cut 咗佢。嗱，咁樣懶係瘦啊！哇！屌你大過個波啊！真係唔係講笑，好脹我個肚依家。佢格仔餅勁大咯，但係我老友唔肯食啊！哇，勁大個，好脆喎！果然係即整，等咗7分鐘左右啦。好熱㗎！少少咯。勁大一嚿先啦，咁大喎。跟住呢個係24蚊嘅，即係新鮮整，同埋個蛋味幾重咯。中等偏上咯，未去到驚豔嘅程度咯。雞蛋仔應該好難去到驚。應該唔好嗌住原味嘅其實。但我食開有餡嘅雞蛋仔，我都覺得麻麻地咯。我中學嗰陣咧，門口嗰間咧雞蛋仔係有椒鹽蛋味嘅，好好食咯嗰度。唔係因為諗住原味最食得出係好唔好食啊嘛。但係我依家諗翻，好似間原味都差唔多。我對於原味嚟講咧，總之唔好似冇分就得㗎啦。有低要求。你有個明星整過冇分㗎。俾6分，我覺得正正常常，冇乜咁特別。媽咪雞蛋仔好食少少咯，可以去下一間，冇乜咁特別啊。手工拉麵我哋行咗幾耐啊？行錯路，一人帶錯路，一人帶錯路。其實係好近嘅啫，但係我夾硬帶佢兜咗成10幾分鐘。咩天氣啊今日？冇講咁多啦，你請我食啦，燒下火。大粒喎咩？呢個咧小籠包嚟到啦，入邊好似好大嚿湯啊！我哋彈下佢啦。喂，爆晒啦！喂呀，做得未嘅？哎呀，好唔公平，都知唔食呢隻。好喎，整一籠。你食咗先，我先即刻同俾你。我唔算數啊，靚女。唔算數？係咪真㗎？呢個你就食咗佢，轉頭整呢個一籠俾你。唔使啦，都影咗咯。哇！佢係真係勁多湯汁咯。咁多湯，黐人線。係咯。你點夾㗎？夾個頭。但係我啱先就係夾個頭。哇，勁喎！佢唔會穿㗎喎，唔撚知點解。嚇，勁撚多汁咯入邊呢個。喂，阿聰，
勁多湯，呢個真係誇張。係咯，咪我咬得靚啊，冇你咁撚樣水咬到爆撚晒，你想點？好撚正咯，真係59蚊5隻嚟講，正常價錢好食。肉餡多，新鮮嘅，跟住咧肥瘦適中，湯汁超多，嗰啲湯唔算好辣喎，可以即係咬少少啜咗啲湯，跟住成嚿一係佢唔會辣，因為佢唔會辣口啊，所以可以一刻啖咁落。啱我呢個水平，呢個皮係厚到薄到係啱啱好適中啦，跟住咧又唔會好硬，真係好食喎呢個。飲湯咁款好食，超多湯，成個匙羹都滿晒咯，勁癲喎呢個。係咯，我自己食晒一籠我都唔會覺得膩咯，講真。好似我隻貓個面珠墩，食埋最後一個小籠包，我哋就去邊度？鮮芋仙。佢話要食啲連鎖店啊。有我啊，係我講嘅。依家準備出去，好好食。食有個人咗。咧提前食嗰嘢太垃圾啦。係啊，提前嚟之前食咗嘢，唔係因為我哋啱啱仲諗下要唔要食埋隔離嗰間抽10米線，其實好，我哋食唔到咁多嘢，因為有其他行程。今日食咗幾多間餐廳啊？ 4間咯。我企高啲先，我企呢度啊。 4間咯。咩啊？第一間係豆漿大王，第二間係英記，第三間係雞眼仔。就係第4間咪呢度咯，小籠包咯。唔係，我哋食咗5間，再加埋烏味。我哋俾我哋心目中嘅第一名啊！1、2、3，小籠包。英記。你又話第一名小籠包？我話小籠包都好正啫嘛。最出色咧，嗱小籠包同埋英記嘅豬油渣都係10分。係啊係啊，我都係覺得呢兩樣好出色。但係如果俾我揀咧，我覺得英記嘅水餃好食啲。呢間嘅小籠包9分，都9分啊？9.5分，又轉。好高標準啊呢個。算啦。你有得滿分嘅咩？我10分啊。咁我俾10分啊！我俾10分呢因為我間。咪話豬油渣同埋豬油渣撈麵同埋呢一個10分咯。咁我俾呢間10分，呢間我心目中嘅第一名，英記9.5分。好啊，咁我哋今日呢個新蒲崗介紹咗好多名物俾你哋，食到我個肚咧，唔多，我得4間嘅。食到我個肚咧，好似有咗 BB 咁啊！所以咧，我哋等我等我有機會再拍過呢啲食爆影片，其實唔容易嘅。原來我哋都唔係食好乸多嘢，個銀包又痛啦，個心又痛。唔係我個銀包痛一暫時係。唔係，我會俾翻，咁我唔俾翻錢你啊，等你痛落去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睇下拍食爆邊度啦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記得訂閱之類嗰啲啦，拜拜。